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野貓軍團愛吃冰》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鍾唔鍾意食雪糕㗎？今日一班野貓軍團嚟到雪糕店，唔知佢哋想做啲乜嘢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呢一度就係汪汪雪糕店啦。一包野貓軍團喺間店鋪外面偷偷咁望嚟望去，究竟佢哋想做啲乜嘢啊？早晨啊，雪糕工廠送雪糕嚟㗎。早晨啊，你哋就好似平時一樣，將吉嘅雪糕筒送返去啦。一包野貓軍團偷偷地望入雪糕店入面，哇！啲雪糕睇起上嚟好似好好食啊，佢哋都好想食啊。於是佢哋諗咗個計仔，如果佢哋偷偷地匿埋喺個雪糕筒入面，咁一陣間佢哋咪可以去到雪糕工廠嗰度咯。於是佢哋就跟住雪糕廠架車，隆隆隆隆隆隆咁樣走咗去啦。一路行一路行，咦？已經行咗好耐咯喎，去到未呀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出邊嘅情況。野貓軍團一打開個蓋，哇！原來佢哋嚟到冰王國啊！喺冰王國入面，好多企鵝都分工合作，整緊唔同口味嘅雪糕。整咗全日，終於整咗好多好好味嘅雪糕啦。於是佢哋就將啲雪糕放喺雪糕筒入邊，等聽朝一早就可以運去唔同嘅雪糕店咯。等一班企鵝走晒之後，野貓軍團就喺個桶嗰度行出嚟。哇！真係有好多好好味嘅雪糕喎，我哋唔客氣啦。於是佢哋攞隻匙羹不停咁筆，唔同口味嘅雪糕全部都食晒啊！哇！食晒所有嘅雪糕，成個人變得好凍好凍啊！喵，我諗差唔多係時候返屋企㗎啦，等我哋行出去啦。一行出去，哇！冰天雪地，好凍啊！哇！真係凍到隻腳都喐唔到啦！出邊咁大風雪，一片白茫茫咁，都睇唔到前面。喵！真係越嚟越眼瞓啦，千祈唔好瞓啊，唔好瞓啊！瞓着咗就大件事㗎啦，喵！瞓着咗就會凍僵㗎啦，喵！哎呀，真係大件事啦！野貓軍團佢哋又凍又眼瞓，如果佢哋瞓着咗，就會凍僵變雪人噶啦，點算啊？好在呢個時候有一隻小企鵝跑咗返去工廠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，大件事啦！水煲嗰啲火，我唔記得熄咗未添。咦？點解有人暈咗喺地下嘅？好彩小企鵝返返去工廠，咁樣佢先見到原來野貓軍團全部瞓晒喺地下嗰度啊！哎呀，大件事啦！等我俾啲暖水佢哋暖下個身先。嚟啦，你哋而家用啲毛氈包住全個人啦，再飲一啲熱茶，咁樣個人應該暖返好多噶啦。多謝你呀，喵！多謝你呀，小朋友，我想問下你叫乜嘢名啊？我叫做偏偏。你哋今朝係咪都喺雪糕店啊？係啊，喵！我淨想問，返去嘅路係邊一條啊？你哋唔可以行路返去㗎。我叫我爸爸送你哋返去啦。我而家就叫我爸爸過嚟啦。喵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小朋友。唔緊要，我而家就去啦。跳跳跳跳跳。
喺偏偏去揾爸爸嘅時候，突然之間，砰一聲，哎呀！有一條殺人鯨衝咗上嚟啊！你好似好好食喎，我要將你食咗落肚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野貓軍團見到咁，真係大件事啦！佢哋即刻攞唔同嘅工具上前，要救偏偏啊！野貓軍團用唔同嘅工具阻止佢去食小企鵝。你快啲走啊，喵！快啲走啊，越走越遠啊，喵！條殺人鯨見到咁，於是佢就話：好啦，既然係咁，等我食咗你哋。啊！哇！野貓軍團好驚啊！佢哋全部即刻匿入個雪糕筒入邊。點解咁硬噶？根本都食唔到嘅。好啦，等我將佢哋放喺塊冰下面，等佢哋凍到頂唔順，走出嚟嘅時候，我就食咗佢哋啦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！個桶上面有個窿，啲海水跑晒入去個桶入邊啊！佢哋就嚟唞唔到氣啦，點算啊？就喺呢個時候，突然之間，砰一聲，原來偏偏揾咗鯨魚嚟幫手啊！鯨魚幫手救返所有野貓軍團上岸啊！但係一班野貓軍團凍到已經結晒冰啦。於是偏偏個爸爸就打電話去雪糕店，喂，你好啊，呢度係冰王國啊。咩事啊？我哋而家即刻過嚟了解下啦。偏偏嘅爸爸同雪糕店嘅老闆講：我哋今朝發現咗，你睇下，所有要送貨嘅雪糕都冇晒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我知道啦。野貓軍團，你哋知唔知道？你哋偷偷地跑入嚟雪糕工廠，會造成混亂，咁樣係唔啱噶。好啦，既然你哋知道錯，跟住落嚟，你哋就要幫手做補救嘅工作啦。今日雪糕工廠為咗慶祝偏偏獲救，所以決定休息一日。一班野貓軍團好努力咁樣去幫手整緊雪糕，佢哋要請晒所有鄰居朋友一齊食啊！再見啦，小朋友，喵！你幫過我哋一世都唔會忘記㗎，喵！再見啦，野貓！你哋要再嚟冰王國度玩啊！喵！我哋要返屋企啦，拜拜！等一陣，你哋啲嘢仲未做完㗎喎。你哋整爛咗嗰啲雪糕筒，要重新再整過，唔可以返屋企住啊！繼續好好咁工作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一班為食嘅野貓偷偷地去到雪糕工廠食雪糕，點知就搗蛋闖禍，好在最後都冇事咋。今次佢哋呢個冒險真係又難忘又有趣啊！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